莫雷拉嘅新消息就唔多啦，少少都講住先啦嚇。佢咧就會喺月尾去日本客串啦。依家咧就話佢會參加呢個高松宮紀念賽啦，同埋大阪杯，好似係下個月4月頭啊。咁應該係5號6號到啦嚇。佢就會騎翻佢上次贏櫻花賞嗰隻馬橡木城嘅，唔係兩場杯賽都係同一隻馬。橡木城好似係跑其中一場啦，另一場係一隻新馬嚟㗎，佢未掂過嘅。不過咧，連馬師都對佢有信心喎。好多時就算佢未騎過嘅馬，佢都有辦法令到隻馬有好成績嘅，所以一直有人都相信佢係識得同馬溝通嘅。佢就喺訪問度話過咧，以前做馬房仔嘅時候，佢真係試過同馬傾偈嘅，因為嗰陣時佢對住啲馬仲多過對住人。如果唔同馬傾偈咧，佢會好悶。同時佢覺得啲馬係聽得明佢講嘢嘅。如果佢真係識得同馬傾偈，但係佢保守秘密嘅話，或者可以將佢嘅經歷寫做一個古仔，攞嚟拍電影啊、寫小説啊、拍電視劇咯。講起上嚟，香港女騎師江碧慧嗰個古仔好似出過書同埋拍過唔知電視劇定電影㗎。我好似都睇過少少啦，唔記得咗係電視定電影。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可以揾嚟睇下。日本4月嘅大賽唔知香港有冇轉播呢？如果有莫雷拉，通常都會轉播嘅喎。咁即係話佢隻馬有師係唔係都會熱門啦嚇？最近心星系嘅馬主接受訪問，話點解嗰啲馬做心星呢？係因為佢哋呢個家族呢，就想啲馬成為佢哋心裏邊嘅一顆星星。我聽到真係有啲嬲啊！佢哋如果係咁錫馬嘅，就唔會唔記得咗莫雷拉講過咩啦。但心星贏完打比，莫雷拉明明話隻馬唔適宜跑咁長，贏得好辛苦。再比賽嘅話呢，唔好報咁長啦。但係馬主有聽咩？隻馬再報2000米比賽嘅時候，真係跑到腳都斷埋。如果真係想隻馬成為心中嘅星星，係咁樣嘅咩？變咗永存心中啦！而家有人話心星系嘅馬主唔及美麗系嘅馬主喎，其實咪差唔多。如果美麗系嘅馬主係錫啲馬嘅，應該唔會有一段時間交晒俾馬會冠軍騎㗎，係咪？香港馬會就千方百計引人入場，送好多嘢㗎。不過香港馬會送嗰啲嘢呢，通常都俾啲馬迷話係垃圾嘅。日本馬會呢，就冇呢個問題啊，好多時有大賽呢，啲馬迷都係一早就排隊入場。香港同日本喺呢方面嗰個氣氛好唔同㗎，香港冇得學㗎啦。點解啊？因為個機構又唔同，啲人又唔同咯。日本馬會唔會偏幫住某一個人，日本啲馬迷又唔會贏咗就嫌錢少，輸咗就鬧人啊嘛，梗係唔同啦。